各位早晨，今日巴閉啦！今日我哋嚟到一個不同尋常嘅地方拍嘢。呢個地方係廣州嘅希爾頓。嗱，呢個係第一個巴閉啦，而第二個巴閉就係話咧，我今日將會食到嘅咧，會係呢邊一個中餐嘅總監級啦，叫紅哥嘅大佬嘅出品嘅手勢，分分鐘你即係嚟呢度食飯有錢食唔到嘅嘢啦。第三個巴閉係咩咧？第三個巴閉係紅哥，紅哥有30幾年入廚嘅經驗，而且喺行內亦都係相當之咁把炮嘅。唔該，約咗粉碟兒嗰間房嘅。好啊，唔該。你哋呢邊係咪有位大廚叫紅哥㗎？係啊，但我哋嘅行政總廚。呢位就係紅哥，紅哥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紅哥，因為啱先咧同我哋做翻功課啊，同啲同事傾翻咧，都話其實你係好多年嘅入廚嘅經驗嘅。我係88年7月16號開始做嘅。我5歲嗰年。我唔知你幾歲啦，總之我都好後生嘅啫，其實。係睇得出，絕對係。今日係一間好巴閉嘅餐廳，你亦都將會教我哋煮一道據聞好巴閉嘅餸菜。做一個比較適合呢個天氣、適合廣東人嘅口味、好好味嘅一個菜。嗰個菜嘅名叫做鮮沙薑焗乳鴿。其實原材料就好簡單嘅啫，有鮮沙薑，但係你要揀一揀鮮沙薑喎。點咧？鮮沙薑唔好揀啲水氣大嘅，但係亦都唔好話過乾，太乾佢就會流失晒啲水分，流失咗水分，到時你焗嗰陣時咧，佢又冇香味。太濕嘅時候咧，咁咧佢就香味不足。恰到好處嘅會唔會就係你啱先手揸嗰粒咧？梗係啦，我揀㗎嘛，係咪？啱聽。跟住咧就係一隻大概6兩左右嘅一隻乳鴿。真係冇啦，有冇鑊啊？有鑊，鑊就咁大啦，大鑊㗎啦，就肯定就係嘛。咁然後大鑊嘅時候，我哋包括而家啱啱焗嘅時候，將啲沙薑搞好咗之後放內，咁你就鑊咁大隻，咁你就擺中間咯，收慢少少嘅火，吸蓋一樣咁嘅效果，係做得到嘅，做得到嘅。下一步咧，咁我哋批好咗咧，就先將佢拍一拍先。輕輕拍佢，拍鬆佢就得㗎啦，唔使拍爛佢。好香啊！拍鬆佢，佢就自然滲啲香味出嚟嘅。好香。因為拍得太碎嘅時候，你啱啱焗嘅時候咧，佢好容易燶啊。攞塊紙屋企揾塊手布都唔緊要，輕輕索啲水佢。因為你索水嘅時候咧，你個落味就會準好多，同埋咧佢冇咁多水氣啊。因為好唔好食，其實呢啲就係細節咯。OK， 撈味我亦都教個辦法，咁樣好穩陣嘅。點咧？唔好用手揦，用羹嚟計，你就好似我咁將佢撥埋一邊先。咁你就會好易睇得到你到底落咗幾多嘢。明白。呢個係最穩陣嘅辦法嚟嘅。落少鹽落去，大概係1/5到啦，係咪先？5塊一匙羹到啦。然後咧落少少糖。少少味粉，少少雞粉，然後仲有一個就係生抽，再加少少老抽落，等啲色更加之靚啊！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撈勻先，唔好落生粉住喎。你一落咗生粉咧，佢會將個味封咗喺出邊，所以其實呢個就係細節啦。生粉大概係半匙羹到啦，落少少油啦。其實喺我做菜入邊咧，就幾樣嘢嘅啫，一個係鹽，一個係生抽，一個係油，同埋一個火候。你把控得好，就呢幾樣嘢就好噶啦。可以落高燒，燒佢先，得唔得？然後落少油落去，將我哋嘅鮮沙薑打咗去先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仲可以加少少鹽落去喎。咁樣咧，等你一陣間食嗰陣時唔單止食乳鴿，食鮮沙薑，佢一樣係有味嘅。鋪勻之後。
就可以將我哋啱先撈咗嘅乳鴿撈埋落去，然後就可以吸蓋。係啦，咁就等食。其實你焗嘅過程咧，你留意下佢嚇，佢會不斷咁去喳喳聲。本身我哋啱先落咗油啦，同埋個乳鴿本身佢會有少少嘅水分嘅，所以你聽聽個聲音，其實你可以判斷佢係咪燶嗰下，同埋係真係有水分，係聽得到嘅。係，我明白你講緊咩，嗰啲聲音嘅變化。係啦，其實好多嘢好細微嘅之處，你一定要留意住佢。我中意嘅係沙薑咧，啱先話一路聞到嗰隻有攻擊性、刺激性嘅香味咧，會喺作用於到嗰隻鴿度，唔單止聞起都好開胃，食起身亦都係喺表面上面咧，其實係會有好勁嘅嗰隻沙薑味，敷住一齊咁入到口，係真係做到咗啱先雄哥所講嘅開胃呢個效果。繼而食到入邊嘅説話咧，仲保留翻鴿佢本身嗰種嘅鴿味，最重要嘅係呢道餸鮮味奪人，一上嚟香味已經係令到你胃口上面係覺得有一個好大嘅愉悅，於是乎好好食。品城記都拍過咁多奇葩人嘅節目啦，呢道餸呢，佢有一個最大嘅優勢係咩呢？佢係一道酒樓餸嚟嘅，但係偏偏係可以用一種相對簡單嘅方式喺屋企都可以呈現到出嚟。我覺得呢個就係呢道餸勁抽嘅地方。咁當然亦都係雄哥勁抽嘅地方啦。咁其實呢樣嘢呢，就一路喺我自己一個烹飪嘅一個手法入邊，都係一個理念。我哋所有嘅嘢都係需要體現得到原汁原味。其實仲有一個係原色啊！你睇落我哋基本上都唔會好複雜嘅一個顏色喺度，乾淨企理，一望落去就好有食慾，好有即係一個煲仔菜個感覺喺度啊！